咁我哋今日咧就好慶幸咁邀請到你阿大個 friend 喎，上嚟同我哋係啊，我叫大老闆，我叫阿大啊，係啊，咁係啊，咁咧我哋又邀請到一個阿大嘅朋友仔，咁係健身教練啦，咁啊嚟俾我哋做呢個podcast 喎。係啊，佢上嚟係俾我遊輪嘅，係啊，因為咩咧？因為佢點解會係健身教練？因為我係揾佢做 PT，咁跟住都揾咗成年咯，咁咪獲利回吐下，跟住就叫佢上嚟錄下音咁樣咯，係啊，不嬲都話好㗎。係啊，不如自我介紹一下你。大家好，我係 Jupiter。冇啦，冇咩講。自我介紹嘛？你唔好俾咁大壓力人哋啦！你你介紹啦，你問啦，你問你介紹。唔係，係啦，你係 Jupiter 啦，你健身教練，你做咗健身教練幾耐啊？哇！斷斷續續計埋 part time，係咯，冇斷嘅，應該畢業到而家。你畢業嗰陣時有冇做㗎？唔係，即係你讀緊書嗰時有冇做？冇啊！畢業時冇。我唔記得自己幾時畢業係一個問題。我都唔記得自己幾時畢業㗎啦。我扮我都話唔記得。我幫你計下。得唔使計 ，OK， 係啦，冇講過我幾多歲。係啊，咁畢業開始，即係我當你係3-4年，買應該16嘛，16-17啊。唔係咩？16-17係中學畢業咯，都冇錯嘅你。唔係，等先，16-17係中學畢業，唔係喎。但係我嗰陣時個 intern 係9年，跟住就我19年，佢做我 intern 嘅喎。但是唔係 intern 係讀緊書做㗎嘛？係啊，19年做 intern，咁咪讀緊書咯。咁你咁樣計唔到，好似我呢啲留過班嘅計唔到噶嘛。我冇留過班啫。對唔住啊。我成件事唔係，咁我意思係話你咁樣計翻轉頭冇乜好計，咁人哋講咗3-4年咪3-4年咯，嗬。係啊，係咯，唔聽人講嘢成日都話咗佢㗎，不嬲都係咁講㗎啦。咁啊做咗3-4年 ，OK，咁我哋，咦？咁我哋好似話呢排有單新聞關於教練嘅喎，係咪啊？過嚟聽下。咩啊？係唔係？解釋下咯。解釋下咪，唔係個單新聞咪就係，有個教練喺個健身室度偷食咯。你有冇偷食過啊？哇！咩先？呢單嘢係你有冇偷食過啊？我都想可以有得偷食喎。你有冇喺個健身室入邊嘻嘻冚冚過啊？嘻嘻冚冚就冇啦。點樣喺健身室嘻嘻冚冚啊？唔係喎，應該係私人場嚟嘅。個健身室我見而家都有張床喺度嘅喎。床有好多用途嘅。咁你架車都有好多用途啦。我架車咪車人咯。係咯。咁唔係你想有啲咩用途啊？食個飯，煎個蛋啊嘛！煎蛋？東方星。我冇煎過蛋，我架車唔泊室外啊嘛。咁就爭啲啦。難得有架車，應該要試下。唔好啦，架車新出咁樣落啲油落去，唔好玩啦！好離題啫嘛！去咗邊啊？唔係，我平時同佢係咁樣嘅，喺度做下尖，跟住就突然間喺度吹咗佢去其他地方去，係咯。咁真係冇啊？有冇人溝你啊？平時就有嘅。平時唔係喺你啲學生有冇溝你喎？就冇啦。你有冇溝啲學生啊？太大出入啦，我覺得。咩點樣咁大出入啊？即係我個人出到嚟都。大家嘅幻想太大出入OK，其實我都唔知佢有咩幻想你個身材啊，定幻想你個性格？性格，好，係咯，冇啊！但係我又真係好想，即係其實透過呢樣嘢，我又想問嘅就係，你其實咁多學生啦，你大概男多定女多咧？通常？我自己就一半半嘅，但係其實係睇啲學生邊度嚟咯。
學生邊度嚟？你好 international 咁啊？點樣嚟？我嗰啲係以前公司嘅，有啲係，有啲係嗰啲以前公司介紹過嚟嘅嗰啲人嚟嘅，係啦。咁嗰啲就會比較 international 啲咯。嗱，我喺而家個 Dream Room 嗰度咧，我見到佢咧有陣時咩咧，有啲係普通話啦，有啲韓國人啦，有啲印度係咪印度啊？印度係印度人啦，有啲外國人啦。哦，係啊，但係全部都女嚟嘅。咁幾好啊，幾國際化。咁我覺得 OK 啊，個個都中意健身都可以啊。唔係，所以點解我就問你係男多定女多？因為我次次見親都係女嚟嘅嗰扎，就普通話韓國同埋呢個印度又係嗰啲係以前公司嘅客嚟嘅，即係印度嘅客再介紹過嚟嘅嗰啲人類嚟嘅。即係你大。即係你大部分客都係喺以前公司 refer 過嚟。咁又唔係喎，其實真係自己多啲嘅。但係以前公司有啲 friend 搭 friend 介紹過嚟都會有咯。係啊，咁嗰啲就會叫做國際化少少咯。如果自己嗰啲就比較本土陀地多啲咯。咩本土陀地？我係陀地係嘛？應該陀地咯。唔係，大家估下，又估下我喺邊度識佢？因為估下你係咪陀地？唔係點睇我都唔係陀地啦，係嘛？咁樣係啊，一個咁孱弱嘅人，點做陀地啫？真係我估喺 Dream Room 識嘅。都唔係嘅，我喺 IG 嗰度揾佢嘅。係啊，佢你社交平台嗰度係咪好多人問？嗰啲 plan 啊，問價咯，係啊，係問價都多嘅。唔係，但係通常係問完之後係有回音啊，定係齋吹，跟住都係。通常都有嘅。咁係咪有得試堂嗰啲咁樣啊？係啊，通常試堂先咯。佢試堂都貴嘅，其實。真係㗎？幾錢㗎？講唔講得㗎？廣告時間，都500零咯，500零左右，500零咩？500零咯。咁唔係啦。哎呀死咯！你哋你做咗啲咩啊？你有啲咩陣間先講咯。唔係低啲。低啲咩？低啲。其 around 係啊，低啲。幫你做賣得咗。賣下廣告。係低啲。我唔係話佢貴啊，我係話佢平啲啊。係。OK。佢自己報貴價。係啊，可能加咗價。係咯。係啊，可能加咗價。應該咁講，即係通常咧，依家啲 IG shop 咧，永遠都係做緊一樣嘢，就係成日有人問，但係咧問完咧就冇回音咁樣嘅。我又還好喎，通常問得都真係會上堂嘅，通常咯。通常有冇啲人問你問咗其他嘢啊？你都啊？我就通常都唔覆㗎啦。唔係你唔知㗎啦，你望過去 IG 咧，我唔記得啦。唔係，若果你望過去 IG，佢成個 IG 都係嗰啲裸體照。唔係有着衫嘅，有着衫嘅，有着衫可能一兩張咯。OK，明嘅。咁呢個係一個銷售手法嚟嘅。係咯，你唔係做 PR 嘅咩？你唔係做 marketing 嘅咩？所以我覺得你個 marketing OK 㗎。係咯，係啊。如果唔係你點落搭啫？係咯。平時有冇話啲收入？係嗱，因為點解我突然間講收入咧？就係我見咧有啲健身教練咧，好似平時係唔使做咁樣，又都唔使做 marketing 咁樣嘅，好似咧自己就有人過嚟俾錢佢使咁樣噶啦。咁通常一個月啲健身教練收入係好浮動啊，定還是？其實都穩定喎。穩定咯。但係通常啲學生係一買好多堂。我 set 得少啲嘅，其實我覺得10堂8堂真係少啲，即係通常都我諗多啲10堂起跳啦，通常係。大老闆你都有跟 PT 嘅喎。我有啊，但係我係一堂堂計嘅。係啦。咁但係我你講起價錢嗰樣嘢，我知道有個朋友嘅細佬咧，佢係做健身教練嘅。佢咧
你有冇玩比賽嗰啲㗎？冇。我未啊，拖咗好多年。拖咗，我唔知。其實我又唔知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啲人好似話咧，如果玩比賽嗰啲攞獎嗰啲咧，係會收得貴啲嘅喎。咁一定係嘛？咁呢個都 CV 嚟嘅。跟住咧，佢因為我個朋友嘅細佬咧，就真係好勁嘅，佢真係攞好多獎咁樣啦。但係佢咧就教，咁佢做健身教練㗎嘛，佢教人哋嗰啲收入來源咧，你知唔知嚟到邊度啊？嚟自邊度啊？佢咧係啦，你估下先，估下，好特別嘅，估下人哋都估完啦。我諗咩唔係，我係諗緊收入來源，咁唔通俾包啊？唔係，佢唔使俾人包嘅，佢唔係嚟自一啲即係唔係好似佢你個 friend 咁樣，係 model 平面，唔係，都係健身教練嘅。我見過佢喺度教奶粉。唔係，佢唔係，我意思係話咧，即係嗱，譬如你個朋友咁樣，咁佢係嚟自某啲客嚟自 IG 嘅，你某啲客係嚟自佢舊公司嘅，咁佢咧就唔係 IG，亦都唔係舊公司，可能某部分係佢啲 friend 啦，但係有一部分咧係好特別嘅，係啊，可以俾你估下。喂，你做健身教練，佢未必知，未必知，唔係因為知道我就轉咗過去啦。係啊，真小姐。冇啊 ，marketing 咩都係賣 package 啫，都係一係廣告，一係好啦，我開估啦，可能你諗唔到啦，算啦。佢係嚟自黑社會。哦，咁黑社會好正啊！佢哋啲就係話咧，佢啲咁唔一定係黑社會嘅，即係可能某啲。咩係啊？嗰啲咩義和團，唔知咩叫咩團咩團咁樣嗰啲某啲團體咁樣嘅係啦，咁有啲黑幫勢力咁樣嘅，咁佢哋咧你知㗎啦，又要跑下步，又要攞個樽仔搏下人，咁都要體力㗎嘛，咁佢哋咧就真係去健身㗎喎，小心啊！喺元朗㗎，喺元朗嗰邊嘅，係啊，咁但係佢主要收入來源咧就係喺嗰度㗎啦。咁啊，都好誇張喎！我見佢哋咧全部咧唔會 pay me 啊，唔會轉數快啊，全部都係現金。佢都唔關事嘅，使靚嚟嘅啫。咁佢啊真係好疏爽啊！因為我見過佢啦，咁啊見過佢同佢阿媽，咁咧佢會阿媽咁我錢使啊，啪咁樣嗱咁大沓夠唔夠咁？你 PT 係咪真係佢啊？唔係。我偏啲係尖沙咀嘅，咁啊係啦，咁樣都有賭過。可唔可以喺荔枝角起翻個？荔枝角張敬軒就係咁啦。咁我諗每個，所以我佢都幾誇張啊！佢有自己 studio 啦，跟住咧佢唔知3-5個月咧就得閒去買架車啦，3-5個月得閒去下旅行啦，係咯。咁我諗每個人都唔同。係喂，但係你嗰個收費又點計？我個類似係500零蚊堂咁樣咯，差唔多。係啊，點解你會一堂一堂？點解？冇嘅喎，咁其實睇人嘅都冇所謂嘅。有啲人想係咯，一筆過咁俾10堂咪俾10堂咯。冇啊，通常咧，因為我未跟佢之前，我問親嗰啲咧都係30-40堂。係啊，30-40堂咁樣。我覺得你10堂已經覺得係好合理嘅一件事嚟嘅咯。係啊，我就未聽過係一堂嘅，因為我係一堂。一堂即係我意思都係我未聽過啫。少數都會有嘅，比較少啲咯，一堂。係啊。唔係太麻煩，主要係。咁但係夠養家嘛？做健身教練夠食咯，夠食，夠買。你以前嗰個係咩啊？admin 嗰啲咯。哦，喂，我頭先都唔記得講啊。呢個人，你估下佢讀書係讀乜？大家亦都可以唔係大家可以諗下佢讀書係讀咩啦？唔估啦，因為佢知㗎啦。係啊，係啊。你睇佢咁大隻隻咁樣，點知原來以前係讀 art 嘅？仲要 visual art 同埋呢個 music，一個鋼琴演奏級嘅
我唔可以講話黃之，我講唔出啊，sorry。都可以嘅王子咯。唔好啦，我想嘔。唔好啦。佢成日咧喺個專門嗰度同我講，佢話個個都覺得佢好靚仔。唔係，我冇講，我覺得我今日有靚仔咗。OK，有自信係好事嚟噶嘛？你都學下人哋啦。事實陳述。你話我覺得自己今日又瘦咗咁樣嘅喎，係咯，咁就會有動力。佢今日同我講佢肥咗，又嚟啦，唔係大咗。你知唔知係有條茂嚟？你啲茂有啲衰人，突然間有同我講話大啊！你肚腩大。我冇話，等先，你講清楚啲，我冇話你肚腩大，你唔好對號入座，你自己攞翻 WhatsApp 記錄俾人睇。喂，等陣先，我好似冇講話係你喎。OK，我意思係話有啲嘢就係講一個字就冇第二個字嘅 OK， 咁你唔好對號入座 OK。即係佢話你大，啲茂利喺度話我肚腩大，係啊。大都有好多揣測詮釋啊嘛！佢另外咧，佢仲要咧 cap 咗一段新聞出嚟，喺度話唔知乜咁樣，跟住我心諗你老味，明明我減得咁辛苦，佢同我講話我大，係啊，我跟咗你成年，你自己講，平心而論，但係又差錯咗，唔緊要，好平心而論，跟咗你成年，係塊面尖咗嘅，個身咧，個身。落緊去嘅，煎緊落去。你有 send 過俾我嘅？有㗎，send 過俾你。有對比圖嘅。係啊，梗係咯，唔係要俾佢 keep mon 住㗎嘛？呢啲咁嘅嘢係啊。嚇，咪咯？呢啲咁，我冇指嗰邊，係我呢啲咁嘅人冇良心。冇話你邊度大喎，先生。係咯，大。冇話係你喎。我話你。大唔代表邊度大 ，OK？ 我話嘅係我有話你大，但係我冇話你邊度大，OK？ 好啊，喂，繼續講，係啦，即係你個即係收入係即係幾多啫？你到而家先等先，你有冇兄弟姊妹嗰啲啊？即係阿哥咯，同屋企人住嘅，係啊，你會俾家用啊？我會啊，咁我 OK 咯，係啊，唔係即係有幾多啫一個月？你唔好問人哋嘅點樣啲5位數咁嘅啫，5位數咯，唔係5位數6位，有啲唔係有啲6位數一個月咁噶嘛？咁你又使唔使交稅㗎？好奇問下。理論上我而家就失業嘅。即係自僱人士，但係就冇同呢個。你放心啦，我哋唔會出樣嘅。但係我會公開你 IG。你公我個收入未去到要交稅嘅嗰條門檻咯。好嘅，明嘅。冇理由。點計都，我淨係用我自己個人工喺度計翻，我都要交。點會你唔使交？係啊，你即係你之前冇做過，哇唔係喎，佢真係可以申請綜援，係可以申請綜援。係啊，因為唔係啊，冇收入啊嘛，佢嗰啲失業嚟㗎。我都問好添，突然間。咁唔係啊，攞綜援好多嘢唔方便嘅都，唔搭的士㗎。我唔知啊。係啊，呢個唔係破產先唔可以搭的士咩？係咩？係好似係破產係咩？你上網 search 下啦，唔知啦。哦，Google。咁唔係破產先至攞綜援嘅咩？啊唔係喎，破產。唔係，我記得係，咦唔係喎，啊唔係喎。咩啊？唔係喎，冇啊，係啊，唔係咩？係咯，咁頭先講，我當你5位數又可以，其實即係話做一個健身教練都肥仔嘅喎，即係都夠養家有餘。真係睇人嘅啫，係嘛？即係唔係？但係要做到咁樣係每日都有堂上，即係有個固定嘅學生群咁樣。其實係固定嘅學生應該係固定嚇。有冇其實睇你係 under 一間大公司定係你係自己做嘅？唔係，但係通常而家 under 大公司係要追數噶嘛，係咪應該要？而家好似冇咗呢樣嘢噶啦，冇，因為我以前聽嗰啲咩 free Marco 啊、卡嘟嗰啲啊，咁又話要叫啲學生簽唔知幾多幾差唔多成世咁。
嗰啲而家嗰個方式其實轉咗嘅，即係出邊嗰啲。咁但係我自己因為冇入過啲嗰啲叫咩大場去做，係啦、咁我就唔係好認識嗰一套嘅。咁但係嗰一啲就我就係知道要拆咯。而家224嘟啊嗰啲咁樣咧，嗰啲其實都要同間公司再去分。咁啲收入就相對少好多，我好似聽比較多啲新嘅客人會出現。我好似聽過你講過，你某一間舊公司係有啲類似啲對策嘅問題嘅喎，係嘛？定唔知係咁塞啲騎呢客俾你哋？都唔係嘅，其實純粹係我覺得人工可以加價咯，唔係可以追翻個通脹。咁即係對策有問題啦。都唔係嘅，其實都唔係對策，佢本身 set 定咗噶嘛。咁其實我入去做嘅時候已經 expect 咗係呢一個價，只係當我嘅人生係需要進步嘅時候就嗰啲叫咩啊？咩趕不及變化。唔係向上望。係咯，即係人生係有些少需要生活咯。OK， 你有冇遇過一啲最鉗嘅客係啲咩人啊？其實通常係啲人咧，因為而家點講啊，科技先進啦，社會進步啦，時代變遷啦，咁有好多呢一啲嘅嗰啲叫咩啊？社交媒體上面就會有各類型嘅資訊啦。咁喺呢一啲資訊發達嘅年代呢，其實有好多錯誤嘅資訊，或者有一啲攞嚟 eye-catching 嘅一啲資訊嘅出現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，你如果識得去分析的話呢，你去睇呢啲資訊其實係好事嚟嘅，即係你都要增進自己嘅知識啦，或者你真係去睇一啲論文啊嗰啲咁樣。咁但係呢，而家啲資訊多到呢，有些少泛濫嘅時候，就會出現咗好多奇怪嘅問題出嚟。即係例如有人會無啦啦問啊，係咪唔應該食嘟嘟嘟啊？唔應該係咪應該要飲油啊？諸如此類嗰啲嘢嘅出現。即係例如近排都有一個成日俾人講話咩內容農場之類嗰啲嘅問題。咁但係翻去個客人嗰度，咁佢就會係咁問我啦。哇，係咪要去唔知做乜嘢啊？我係咪好肥啊？呢樣嗰樣啊，咁樣嗰啲。通常呢啲都係小紅嘟嗰度會比較多啲。但係你有小紅嘟嘅咩？以前有啲客人有睇小紅嘟，咁嗰啲狀況就比較嚴重咯。真心。成日問咗啲咩咧？唔知咩行路行到小腿粗諸如此類嗰啲嘢啦，唔知總之係啲奇怪嘅問題，即係應該要有些少分析能力，自己應該要識嗰啲問題，即係嗰啲咩淨係想操 hip 又唔想喐到隻腳咁樣嗰啲女士們，明係啦，即係可唔可以單獨受一 part 咁樣？係啦，諸如此類嗰啲問題啦，咁我就覺得係啦，即係例如淨係想瘦個肚腩嗰啲，就覺得唉，係啦。但係呢啲都唔算鉗啊嘛，應該一個半個問題就唔鉗嘅，但係成個鐘都係咁問咧，就有啲攰嘅。係啦，即係就會間唔中就問下你，喂，我係咪唔食飯好啲啊？咁樣嗰啲咧，係啦，或者係咯，諸如此類嗰啲。但係我唔知啊，可能通常啲係咪新手學生啊？通常都係會咁樣問。通常都會有問題嘅。係咯，因為我好記得好似啱啱初，唔係即係唔係即係有啲問題咧，我係覺得OK 嘅，合理嘅，應該要問嘅呢啲嘢。咁但係有啲問題咧，就係太跳脫啦，跳脫到一個位係我覺得，唉，你都係要用下個腦好啲。咁我記得你冇發生過嘅。我覺得可能即係依家你講得啱一樣嘢就係依家個資訊有啲泛濫啊，有陣時佢哋吸收嘅嘢咧，唔知邊啲啱邊啲錯，乜都吸收晒。咁啊，係啦，係有啲人話唔食飯都會瘦嗰啲咧，跟住又話唔知點樣反彈咁樣，咁佢哋唔即係可能聽到一 part 又冇聽一 part，係啊，咁啊就唔會知道
所有嘢嘅全部咯。咁佢變相就如果係咁樣係咁問，都會幾煩嘅。即係咪要浸冰水啊？之類嗰啲咁嘅嘢。得一個 KOL 有咁做過。唔係浸冰水係應該，但係有啲人 get 到嘅時候就會我係咪要做呢樣嘢㗎？咁樣係或者我係咪要去飲油啊？咁樣嗰啲就會出現，因為係咯，即係係啊。好似飲油同浸冰水係同一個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係啊，即係佢就會即係就會係咁喺嗰個人嘅身上得到啲奇怪資訊，然之後就會係咁去問。OK，即係你寧願啲學生就有腦，好過有個冇腦嘅學生。我問你，冇錯，我都算有腦啫。唔係，不過而家 OK，而家都冇咩，純粹係啲小孩嘟嗰啲比較嚴重啲嘅時候，但係而家都。但係通常問得你嗰啲係女啊定男嚟㗎？其實通常係女問得多嘅。咁男嘅反而問得少啲嘅。一係真係通常啲女仔唔知點解上網見完咧就會將佢。我聽翻嚟嗰啲都係。喂，但係即係唔係性別歧視，但係大部分。甩翻個頭盔先。喂，甩翻個頭盔，我唔係真係性別歧視，但係唔知點解通常都係女仔我上網，我上網見到係咁樣嘅喎，咁樣。即係其他朋友嗰啲，佢哋都係話女士係比較多呢啲嘢，係即係佢哋都會覺得，唉，我都唔係好想答佢咁樣嗰啲狀態嘅出現。但係通常啲學生揾你做係。想減肥啊，定係想操肌啊，即係操大隻啲啊，定係 for health 嘅咁樣。其實呢個好 depends 嘅喎，咁問有啦。係你問個學生啦，唔好問我啦。你要就唔係即係如果以我嘅狀態底下，咁一半半啦，係啦，即係有真係想努力嘅，真係想去影相啊，比賽都會有嘅，我自己都會有啲學生係想去比賽，咁。但係亦都有啲係真係純粹係想健康啊，或者有人陪住去做運動啊，諸如此類，甚至有兩公婆可能就係覺得啊，可以劈低個仔俾阿奶奶照顧，咁我哋兩公婆就有啲時間可以自己一齊做啲活動啊，又可以有啲健康啊，咁呢件事都幾好啊，咁所以就繼續，亦都有咯。所以真係 depends on 唔同嘅人嘅目標咯。即係頭先你講話兩公婆或者可能有兩三個人，喂！但係你幫佢哋 set program，suppose 就係度身訂做㗎。我唔會個個都 set program 啊，講真嗰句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咁因為我知佢哋唔會自己做啊嘛。咁會自己做嘅，咁我 set 個 program 俾你跟住去做，想有個進步喺度。唔係，但係因為譬如有陣時我見，即係譬如我上完堂，跟住就可能有啲兩個定唔知有三個咁樣一齊過嚟咁樣噶嘛，有啲係即係，但係三個都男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望住一個肥、一個瘦、一個中等，咁但係 suppose。佢哋三個做嘅應該係唔同嘅噃，因為三個唔同 target。通常肥嗰個就諗住係減脂好啊，跟住中間嗰個諗住操 fit 啲好啊。第即係瘦嗰個就會諗住增肌咁，但係嗱，以我自己嚟講啦，因為每個教練對於做運動或者佢自己嘅專項係有一個唔同嘅理解，唔係叫理解，即係唔同嘅強項。咁有一啲人呢，佢係會希望喺課堂上面可能做 HIIT 啊嗰一類，佢做一個減肥。咁亦都有啲人可能就係一啲powerlifting， 可能舉重啊嗰啲都會有喺度，或者一啲純粹係做運動。咁以我自己嘅出身或者 training 上面，其實我係比較多係做一啲重量嘅訓練咯，比較多啲。咁我喺唔同嘅學生身上面，我都唔會叫佢去跳 HIIT， 最多都係叫佢踩下機啊、行下斜路啊咁樣嗰啲，係啦。咁所以三個學生都冇話唔可以一齊上堂嘅，喺我即係高矮肥瘦一齊，我覺得都冇一個太大嘅問題。除咗重量上要 adjust 之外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自己教學生嘅一個方向咯。
咁當然都有啲係真係叫個肥嘅學生就自己喺度跳，死啦會唔會得罪啲肥嘅人？係啦，跟住或者係咩？係啦，或者唔係啊，我唔係講，我冇講佢啊，冇話佢肥，從來都冇話佢。等陣先，佢從來都係得嗰條茂利，唔係佢淨係話你大啫，係啦，佢淨係話你大啫，佢冇話你肥嘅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唔係咁都要留意下，即係而家啲 term 係好敏感啊，咁跟住係啦，咁跟住所以就不過我自己啦，如果以一個唔會 set program 嘅狀態底下咧，我就通常都會做多啲唔同嘅動作，因為唔係好需要一個 progression。如果想要一個 progression，其實就應該要 stick with 一個 program 去進步，係啦，包括下數啊或者重量嗰啲嘅進步，係啦嘅進步啦。咁但係如果純粹係以一個想做運動嘅時候多啲變化嘅時候，其實就可以試唔同嘅動作多啲咯，係咁。係咯，咁而目標呢一樣嘢，因為每個人都唔同，其實係好靠食嘢啊嗰一啲去，即係話動作上面其實唔會話太大分別咯。係啊，但係反而係佢自己平時點樣去做呢一樣嘢會比較，或者點樣去 keep 住呢一個嘅 progress 會比較重要啲。係。有冇遇過一啲好奇怪嘅嘢？即係好跳脫啊，好咩啊，好匪夷所思，係啊，係好匪夷所思嘅嘢。匪夷所思嘅嘢啊！嗱，不如我講下先啦，又講翻我 experience 先啦。咁類似好似最近有單即係嗰單好 hit 依排好 hit 嗰單新聞啦嚇，喺個 gym room 嗰度叫咩如火如荼啊嚇，乒乓乓乒乒乓乓啊，嘻嘻冚冚，嘻嘻冚冚。咁啊我諗我唔知你有冇即係聽過呢啲嘢啦。咁我之前咪話有個 friend 佢係個細佬係做健身教練㗎嘛，咁佢個細佬咧，哇真係不得了！我哋見過佢阿媽嘅，咁點解會見到佢阿媽咧？係因為我哋打麻雀，咁咧佢媽媽打麻雀啦，我個 friend 打麻雀啦，叫埋我打麻雀啦，叫埋佢唔知邊個親戚㗎嘛，一齊4個打麻雀，咁喺佢嗰個 gym room 度打麻雀嘅。咁佢咧佢有陣時候就唔打麻雀嘅，咁咧但係佢做咩？你估佢做咩？打咩咯？啊？打其他嘢咯，打其他嘢，唔係佢可能會坐喺側邊咧，坐喺側邊咧傾電話，係就會話打俾阿 A 咁A 啊 BB 豬啊，我估啱咗，係咯。OK， 咁咧就A B B， 咁啊點啊，你上嚟啊，介紹阿媽俾你識咁樣，跟住就阿媽就話上次嗰個唔係阿詩嚟嘅咩？上次嗰個唔係阿詩嚟嘅咩？我中意阿詩唔知咩衛詩咁樣就阿詩啦，阿詩咁快轉咗 A 咁樣，我心諗依家跳咗去第幾個啊？我係咪 miss 咗好多嘢？跟住今日阿 A 嚟咗啦，跟住嗰個細佬咧就同阿媽講：喂，你記住千祈唔好同我同佢面前講阿 C 嗰啲嘢，跟住人哋叫佢 A 咁樣，跟住佢就咁啊帶咗佢上嚟啦，就同 Auntie say hi 啦，跟住咧跟住 say 完 hi 之後就好前面咁喺隔離喺度依噏噏咁樣啦，咁咧。E 噏完之後咧，送阿 A 咁啊打緊麻雀，唔知第4圈咁啊送咗阿 A 走啦，跟住阿 B 就上嚟啦，同 Auntie say hi 啊，跟住嗱你上嚟之前咧就話記住呢個係阿 B， 呢個係阿 B， 呢個係阿 B， 唔好講 A 同埋 C 嗰啲嘢。我好想打個麻雀啫，點解我好似仲勁過 TVB 啲劇咁樣嘅？跟住咧咁會睇即係唔止打過一次麻雀啦，咁就唔止見過佢嗰啲唔知幾多個女朋友啦，但係就佢真係好多個女朋友，佢啲屋企人係真係即係好似即係都會講哎呀仔啊即刻陰得啦咁樣，好似唔係你得我啫咁嗰啲。
佢哋屋企人會反對講幾句嘅，但係就唔會話好即係咯，冇得阻止嘅。我諗呢啲嘢。認識下新朋友都好嘅，係。你咧有冇啲奇奇怪怪或者有啲好離譜？都唔係一個點講咧，即係都唔係一個健身教練會出現嘅問題。呢個都係好普遍嘅男人都會出現嘅一個問題嚟，即係都唔係問題嚟嘅。即係而家社會開放啊，21世紀啊，係啦，時代進步啦，好似有啲難言之隱，點算啊？佢有好多嘅，有好多。咁我都想有好多。但係我覺得係啦，但係好似我有個 friend 咧，個朝就已經 send 咗個新聞俾我啦，咁都話其實死啦，點算啊？即係唔係即係健身室都係一個嘅工作嘅地方啦，即係都係公司啦。咁喺個公司嘅狀態底下就都點講啊？即係唔好太過分啦，即係始終係一個做嘢嘅地方啦，係啦。咁要播嘅嘢都係可以開放會比較好啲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同個 friend 都係咁樣溝通嘅，各位聽眾記得啦，各位就記得要播嘢就開放啦，係啦，明嘅咋依家。係啊。喂，通常咧點解會咁多嗰啲咁嘅奇怪嘢咧？係因為咁啱嗰個老細嚟噶嘛，你打工即係譬如你用佢場，梗係唔喺嗰度 lock 啦。咁但係個場係佢嘅，又冇人 book 嘅，佢咪 lock 咗道門，佢咪自己走去自己個場嗰度搏咯。喂，你唔好咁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事。就通常都有閉路電視嘅，熄咗佢咪得咯。你通常都唔止一個老細嘅。咁你啱，係啦，即係而家啲租比較貴啲，就通常都有幾個老細，係啦，咁所以就通常啲問題都幾多嘅講嘅。啱都講咯，呢個世界乜人都有噶啦，咁唔出奇就都係睇人嘅啫。咪係咯，其實係你嘅群體啊，人類啊，會出現你有啲人唔一定喺 gym room 啦，啲人上飛鵝山噶咯，係咯，你都有架車啦，係咯，你都有架車咯，我架車好乾淨㗎。好啊，唉。通常若果一個學生同你講話，我又要減肥，又要增肌，通常你會點樣快水咧？即係究竟係減咗脂先啦，定還是增咗肌先啦？定係唔係啊？其實兩樣一齊做嘅咁樣咧。睇下佢幾重咯。係咯，即係唔同人就真係唔同嘅 situation 嘛。係咯，好難講喎呢樣嘢。我當係一個80幾 kg 嘅大肥仔，係喎，80幾歲，80幾 kg 嘅肥仔，係啦。佢同你講，我要減脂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又要增肌，係。咁你會點樣去 advise 佢咧？其實減脂呢一單嘢咧，好多時候都係靠食嘢噶啦，即係你點都係食嘢上面要望住啦，係啦。aggressive 啲嘅可以計晒啲卡路里，我哋叫 macros 啊。咁但係其實我又唔係好建議嘅，我覺得首先你訂立到一個嘅習慣先。呢個係其實我係比較慢少少我自己嘅，即係教學方面，我會覺得如果一開始就太長嘅時候，其實你都唔會想做咯，或者可能你一開始淨係會可能 keep 到1個月半個月，你就有一下你會放撇咗，你之後就會撇㗎啦。咁所以你點都係要 keep 到一個嘅運動嘅習慣先咯。咁操嘢就繼續操啦。增肌肉方面，我諗如果佢真係一個普通嘅肥仔，又冇咩做過運動嘅時候，佢執翻好啲動作啊，去做翻一個正確嘅訓練嘅時候，其實佢個肌肉量都自然會加。咁
係咯，其實兩樣嘢係可以一齊做，尤其一開始，比較容易啲可以增肌減脂都 keep 住一齊進行咯。喂，但係我成日聽你講就係唔建議啲人係唔食飯，但係而家坊間通常都係講話咩？嗰個叫生酮飲食，咩唔食飯，跟住齋食肉食菜。嗰個係另一點講呢？嗰個係好複雜嘅問題，即係你要去做一個科學嘅研究。咁但係呢，其實以一個生酮飲食嚟講，首先你唔食 carbs 啦，即係碳水嗰啲全部 cut 晒佢啦。然後呢，要食多嘅脂肪。我唔記得咗啲科學嗰啲理論係咩啦，係 whatever 咗佢啦。咁但係因為有好多人得到嘅資訊就係唔食飯咯，咁佢哋就會淨係唔食飯咯。然之後就可能啲油又肥喎，係咪應該避晒啲油去啊？咁樣嗰啲，咁就唔食飯又唔食多啲嘅油，咁就倒轉就變咗好多身體嘅問題會出現到咯。咁你話短期內其實係瘦嘅，或者生酮飲食本身佢個理論底下，無論正確定唔係，即係你跟足晒定係你純粹 cut 晒所有唔食嘢，其實你都係會瘦嘅。咁但係有啲人講反彈啦，但係反彈我又覺得睇人嘅啫，係啦。咁但係唔健康就一定㗎啦，即係個人會比較削啲咯，即係唔係瘦嘅，即係消瘦同瘦嘅分別咯，係啦。咁比較削啲啊，或者一啲荷爾蒙啊，各種身體嘅問題都會出現，咁所以都不太建議嘅。OK。咁 that's why 點解佢嗰陣時同我做？即係啱啱跟到食飯啦，食飯不過嚇食飯真係咩？可以食其他嘢嘅。跟住我唔係即係意思，即係有個比例嘅。佢講係啊，咁我而家 pack lunch 都係有個比例咁樣嘅，係永遠都同我講話我啲蛋白質唔夠。今日真係唔夠喎！你講下你咁樣食咗啲咩？你叫佢飲鋪田啊？我有啊。咁你做咩唔飲？係咯。你叫佢飲 protein 啦。我有啊。咁你做咩唔飲？你飲鋪田啊？咪早晚一杯咁啫嘛。跟住你自己烚3隻蛋咁樣，早晚烚3隻。我覺得食原型食物會好過飲鋪田啊嘛。咁你食雞咯？咁你係咯，叫你食雞咯。咁咪有食雞咯？唔夠啊！難㗎。如果唔係，點解呢個世界有鋪田呢樣嘢啫？係啊。咁鋪田燥啊嘛。isolate 會好啲嘅。其實我呢個我都唔係好明嘅，即係咧 protein 呢樣嘢應該係啲外國嘢嚟嘅，唔知點解啲香港人好中意話啲 protein 燥。咁但係事實根據唔係即係事實證明佢又真係燥嘅喎。咁但係呢個理論其實唔應該套用喺啲外國嘅產品度，所以我都唔知有冇科學證明呢單嘢。但係普遍嚟講 isolate 係應該比較中性啲。我試下啦，咁就乖啦。睇下點咯。同係咯。做乜嘢？係咯。誒再算啦。得，即係有想問下大家，你哋都可以答㗎。你覺得有咩嘢方法可以減肥減得最快？有咩方法？其實生酮飲食真係減得快嘅。有一個仲快，係估下咩？個妹偷食啊！你想講偷食咩？點解邊個咁瘦？咩啊？獨食減肥。點解邊個咁瘦？因為個妹偷食啊嘛。炒啊！揾人鞭策你啊！你意思？都唔係。係答案就係失戀減肥最快，知唔知點解？係你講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，不過咧我都身邊有個朋友咧，佢就真係呢排失戀，佢咧就我識佢嗰陣咧就係一個大肥仔嚟嘅，我識佢嗰陣時候有讀書，佢依家咧就嗱俾啲相你睇下啦。呢度睇呢個山啦，你睇下係咪好誇張先？真係我個 friend，真係我個 friend，佢自己去自己操咯。我問佢你最近係咪受咗啲咩刺激？佢話係啊，失戀啊咁啊。跟住我話咁你依家都瘦咗咁多啦，成個樣都唔同，成個樣都唔同咗。我話成個樣都唔同咗。咁應該有好多即係嗰啲少女妙齡少女咁樣認識佢，話冇，
好似咩圖咁樣嗰啲，姜咩嗰啲。哦，OK，姜唔係你千祈唔好亂咁講我話你聽，你俾哇！佢減肥減得好靚仔啊！我就係話，唔係我就係話佢減完肥變咗個靚仔咯。有好多妙齡少女都覺得佢好靚仔咯。我覺得大你小心呢啲講嘢嚟。佢好多大媽哦，欣賞佢係咪？係啊。長唔係局長。唔係嘅，其實唔失戀都得嘅，識咗第二個都可以減得好快嘅。係總之愛情失戀又好，乜都好，都會減得好快嘅咁。係咯。繼續啦。你收花佢講咩？喂！你仲講？你仲講？我上集已經講咗。講咩啊？佢話收花啊！哦，係喎，聽講你情人節收花喎。喂，講咗啦，上集出咗街添啦。佢未聽喎。我未聽啊。你得啦，唔好再重複。聽講你有收到哥斯拉嘅嘢喎。夠啦，邊個師奶啊？哥斯拉啊！俾人話我似哥斯拉啊！律天童。佢話我似律天童。咩樂天同學啊？律天童。樂天同學。唔係，等陣先，係之前似定而家似啊？之前而家係似咩咩啊嘛？咩啊？個指頭大叔咯。哦。係咪咩律子？律子大叔。係律子大叔。我唔想講，收線啦你。最後一句，最後有冇啲咩係一個小嘅勸勉，一啲想接觸健身，又或者想減肥嘅人，最緊要做啲咩先？唔好除咗要跟你之外。唔好太 aggressive 啦，呢個世界其實都係需要時間嘅。嚇，係啦，太過 aggressive 就 keep 唔得耐啦，係啦，或者唔好太過點講啊？即係一嚟就我淨係想要減到去唔知幾多咁樣，咁但係其實你會好多問題會出現咯，或者 keep 唔得耐係一個問題，即係咁樣。所以一個月1% 啦，keep 住先。唉，3、4、5、6、7， 5個月5%，試下。去到10啦，係啦。咩啊？14啊，而家。14啦咩？14啊。14去到9啊，咁係。記得咗。9要我9啊。9咩啊？哦，我明，你都好9。我哋今日都探討咗好多關於健身嘅知識啦，同埋一啲咩叫咩奇怪怪嘅嘢啦，即係啲雖然呢個，不過我覺得啲係啦奇奇怪怪嘅嘢都其實都唔奇怪，因為呢個世界上依然係咁運作嘅，只不過可能呢個咩啊？健身咁啱健身呢樣嘢，冰山一角嘅嘢，俾人放大咗啫。其實，唉，乜人都有嘅呢個世界，唔好係咯，睇咩食下花生咪算咯，嗬。冇啊，唔係其實我都係講嗰句咧，點解會揾個 PT 上嚟咧？其實咧，因為而家都仲有好多人都好誤解啲 PT 咧係 sales 係啦，咁咧，但係咧。我接觸完，我又唔覺得係因為你10堂呃極你都係10堂，唔係因為我對於 sell 嘢呢單嘢咧，其實我就真係唔係好在行嘅，同埋我就成日都唔記得收錢嘅。係啊，其實佢真係好中意唔收錢嘅呢個人，係啊，咁所以就哇，真係大家聽到揾佢。就要揾佢啦，記住係啊，唔係即係我真係認真嘅，即係依家啲 PT，我覺得同以前已經爭好遠啦。咁同埋若然真係自己有個 target 嘅，除咗話自己努力之外咧，揾個 PT 去指導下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事嚟嘅，都唔一定要長跟噶嘛。咁你可能揾佢，可能跟翻10堂8堂咁樣，你自己再操，係咯。咁其實都係可以嘅，咁樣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唉。最後講多句就係記得 follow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IG、YouTube，
Apple Podcast， 仲有 Spotify 同埋 KKBox， 就係咁啦。嘢係啊，今日就係咁先啦。喂，若果大家想要佢個 IG 想揾佢嘅話，我會喺我 IG 即係我嘅個 IG post 度 tag 佢出嚟㗎啦，放心。多謝各位。好啊，多謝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